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今日咧同大家咧嚟分享 Carrie 未來的家仲興建緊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身處喺 Concord Metro Town，即係 Burnaby 市中心嘅呢一個項目咧，一個啱啱發展商完成咗嘅一個示範單位啊。咁我哋喺13樓嘅高度啦，我哋今日會同大家睇一個2房同埋一個1房單位啦，都係當年咧 Carrie 有買入嘅，所以就話我哋未來嘅家咧，咁我哋懷住一個超級興奮開心嘅心情咧，就上嚟睇呢個產品，因為對於呢個項目本身咧都好有感情啊。係 Carrie 做咗經紀，又係 Carrie 咧差唔多由2018-19年做經紀開始，第一個咧由零開始接觸啦，跟住嗰陣時仲疫情啦，跟住好多香港人想回流啦，跟住上網去分享啦、宣傳啦，跟住一路等佢開啦，然後就哇一路經歷咗好多嘢，而包括呢個項目咧最大嘅特點點解 Carrie 咁有熱情咧，就係因為佢係成個溫哥華可以話係最近新樓 high rise 裏面咧唯一一個建造咗出嚟，由當初宣傳到而家真係出現咗咧呢一個將室外同室內面積可以融合到嘅。而且呢個項目係成真咗嘅，即係講咗好多年啦。當年我記得呢個項目同好多人買嘅時候，仲係疫情嘅時候啊。嗰陣時係好多香港嘅朋友啦，甚至係 local 嘅朋友都冇辦法入嚟售樓處睇咧。我拍咗好多條無數咁多條片啦。佢個露台設計咧都經歷過無數咁多個變更，而家終於咧我哋可以真正見到佢個 final product 啦。首先呢一個項目最大嘅特點咧就係除咗室內靚，室外都有好大嘅露台。我哋依家呢一個室內面積807尺啦，室外成個咁樣 wrap around 加埋呢啲 area 咧，都有接近500尺、450尺左右嘅空間。而最特別嘅咧就係咧，佢出到嚟呢一度咧，每一塊嘅露台咧都係可以上下嘅。而呢一個設計係最快到嚟少啦。我哋之前咧喺售樓處喺下邊就講過咧，啲咩伸縮啊、左右咧，全部都唔係啦，睇呢條片就得啦。咁而且咧就再加咗一個設計嘅，有一粒升級咗。係啦，佢升級咗，之前就咁上下推啊嘛，而家你推到最高咧，佢就會啪上咗去，聽唔聽到聲啊？咁如果咁咧就變咗係咁樣嘅時候咧，你喐唔到佢嘅，就係非常之穩固嘅。咁好啦，你一掹佢就有油壓啦，然後咧非常之輕鬆，係一個女仔。女仔啊，即係唔使有個男人男士啊，都可以上推下推。咁呢個就多啲 breathable air 啦，望出去就再靚啲啦。咁呢個單位咧，我哋係喺 West Tower 嘅1310號單位啦。咁咧佢係向翻西北 corner 嘅，雖然附近都有樓，但係都有好多靚景，咁可以周圍望到啦。嗱，咁好啦，而家我哋想推翻上去嘅話咧，咁啊輕輕鬆鬆一拍就得啦。咁呢度所有前邊一路 wrap 過嚟都有嘅。咁有咗呢一層嘅玻璃咧，即使咧我哋咧喺出邊對住嘅係 Kingsway 咧，都已經冇咗好多噪音啦、雜音啦。咁我行過嚟嘅一路咧，全部都係鋪咗地磚。咁呢一啲位咧就係容易啲俾你起個地磚去水啊嗰啲嘢嘅。咁然後咧發展商嘅做工咧，其實都好 detail。其實佢做呢個露台咧係做多咗好多功夫嘅，即係同樣都係譬如100萬啊，100萬鬆啲買一個2房單位咧，比起其他就算平啲，啱啱想講埋呢個位就係我哋仲有一個升級位咧，就係佢同隔離嗰個單位咧夾埋嘅都係一個咁樣嘅有一個 pattern 啦，同埋一路做到最高嘅板，咁就變咗唔會有個 gap 啦，同埋唔會咁即係會多啲 privacy 啦，亦都做咗防火嘅，即係譬如話 sprinkler 咁樣啦，咁再加埋咧呢一個單位本身咧佢係冇窗嘅，全部都係呢啲露台門，好似我哋行到呢度咧，就已經可以入到房，房又可以出到嚟。咁我哋去參觀埋另外一邊嘅露台，大家見到呢個400幾尺嘅露台面積咧，出邊咧可以擺咁大嘅餐台啦，然後咧呢度有一個暖氣，嗰邊有一個暖氣，有木紋嘅天花，有燈，跟住呢邊咧就係個好大、好舒服嘅休憩位置。我坐喺呢度咧就可以望山景啦，可以同入邊嘅空間分開。如果你有細路仔入邊噼哩啪啦咁嘈嘅，啲老人家啦，或者你中意一個 breathable air 嘅，你可以出嚟飲茶。真係好正。係，即係我未來的家。雖然我唔係呢個職，但係我都係2房，其實隔離嗰職咧都係有咁大嘅室外空間，其實真係好舒服，坐喺度享受。超正。同埋你係同出邊係即係同入邊係分開咗，跟住呢邊咧又唔會太嘈啊，又唔會有大風咁樣入嚟咯，所以呢個4季露台真係好用嘅喎，係咯。嗱，一路到呢度啦，喂，係咪呢度成個空間都係？跟住佢做咗 staging， 我呢邊又可以坐下先。呢個單位都幾好啊！望翻前面個 building 咧，佢有個草坪啊，咁樣咧都幾好睇嘅喎。跟住有啲山景，
係嘛？極舒服咯，好靚喎！即係講真，好靚。但雖然當然係有 gap 嘅，即係呢一度上下啦，上邊有個 baffle 落嚟啦，呢啲位係有啲 gap 嘅。但係我喺入邊，即係今日呢個天氣未去到話超級夏天啦，即係 springtime 出邊10幾度，跟住其實我淨係開咗呢2個暖氣入邊，因為呢座樓在 construction 中咧，其實都冇乜暖氣嘅，我都唔覺得好凍，即係都好舒服。我喺呢個環境可以留到咁耐，因為平時好怕凍嘅手腳凍嗰啲嚟嘅。哇，其實係可以慳電添嘅喎。係啊，因為你出邊，因為你遮咗呢個嘢係即係多咗空間隔熱隔凍啊。係啦，隔聲啦，同埋係咯，你即係好舒服。嗱，呢度又係入到嚟佢個房啦，咁我哋順便都去參觀埋啲房啦。嗱，我哋行晒成個單位先，因為時間有限啊。咁咧呢一間就係客房嚟嘅，咁都可以放咗咁大張床頭櫃。咁然後咧衣櫃咧都好靚仔嘅。嗱，我哋陣間再睇主人房衣櫃，客房衣櫃都做得好靚嘅，入邊有晒 shelving 啦，有 sensor light 啦，有呢啲咁嘅櫃桶可以俾你放嘢。然後咧呢啲門嘅質地咧係好滑嘅，咁佢牆身同門係2種材質嚟嘅，即係好舒服嘅，摸落去滑面嘅，係啦，呢邊都係有得掛嘢 rack 咁樣。好，跟住咧啲門咧，其實你見唔見到佢係有個門框嘅，係白色嘅門框，同牆身係有啲唔同嘅。跟住呢度咧就係而家我哋先開始參觀佢嘅室內空間。嗱，咁呢一個咧2房單位，其實門口喺嗰邊啦，好短嘅走廊。咁呢邊咧已經有一個嘅廚房啦。呢個廚房反而唔使多講啦，因為我哋售樓處已經拍過好多次啦。咁呢一隻 colour 咧係 crema 嘅顏色咧就係咧上邊下邊嘅櫥櫃係淺色嘅，然後咧呢一塊台面咧就係深色，就係灰色啦。但係佢好 shiny 嘅。即係佢深得嚟咧，你唔會話覺得黑蚊蚊嘅，都係有啲反光啦，有啲白色嘅紋路啦。用嘅電器好高級嘅 Miele 5個 gas 爐頭，而且佢嘅 setting 咧喺呢啲下邊咧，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包括呢邊仲有個 pantry， 下邊咧可以咧拉出嚟嘅呢啲托盤有2個，然後入邊咧一路去到個深度可以放好多嘢嘅。咁隔離呢度咧就係微波爐同埋咧 Miele 嘅焗爐喺呢邊，跟住咧呢度咧就再係雪櫃。係啦，下邊都係雪櫃。咁呢個就係成個廚房空間啦。咁佢呢個客廳空間咧，其實呢個飯廳空間咧，其實好闊嘅。咁咧 Concord 咧就整咗個好鬼得意嘅餐台啊，係用盡咗呢度嘅空間嘅，即係你可以坐1、2、3、4、5、6個人咁樣嘅。咁然後呢邊咧就係咧買 Concord Metrotown 呢個單位咧，亦都附送嘅 Steam Closet 啦，又係我哋做咗咁多新樓樓花項目咧，佢係唯一一個咧有 Steam Closet 送埋俾你，做好個櫃幫你收埋佢嘅。好啦，咁跟住然後咧，我哋有參觀埋主人房啦。嗱，門口入嚟呢一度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咁咧佢一門口入嚟呢邊咧，你已經望到咧好靚嘅山景啦。咁主人房咧個床就再大啲，同埋放到大啲嘅床頭櫃。咁空間咧比頭先嘅客房再大啲。然後咧佢有個特點嘅，就係除咗我哋啱啱講呢邊可以出翻露台之外咧，佢主人房呢度仲多咗個採光窗，可以咧望翻去前邊。係啦，呢一邊係西北 corner 啦，望翻自己露台啦，咁所以都幾有特色嘅。咁呢啲嘅 blinds 咧，亦都係咧淺淺地灰色咁樣嘅。咁如果你覺得唔夠遮光嘅話，之後可以再裝啲 blinds 咁樣啦。咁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咁而主人房嘅話咧，佢又仲有自己嘅 walk-in closet 啦，同埋套廁嘅。咁我哋可以嚟睇下啦。嗱，門口入到嚟。你入埋嚟先，係啦，就係咧，佢咧有個主人房嘅衣櫃，呢度閂咗門，咁咧就係 L shape 嘅，呢度入邊咧一路掛衫可以掛到去入邊啦。咁我哋當年咧都係話有晒呢啲櫃桶啦，同埋仲有副架都做埋嘅。咁然後再入嚟咧就係 four piece 嘅洗手間啦。咁呢邊咧都係可以閂門嘅。咁 four piece 嘅洗手間咧就呢邊有2個 sink 啦。咁呢一隻咧係 crema 嘅空間，呢一隻咧。係 crema 嘅顏色咧，就用翻同櫥櫃一樣嘅，就係淺色係櫃啦，深少少係台面。但係咧，佢洗手間嘅 backsplash 咧就好舒服嘅，呢一隻好似工業灰，有啲 pattern，但係其實係滑面嘅。咁然後兩邊咧都有鏡櫃，入邊咧可以咧就再放嘢。跟住中間呢個 shelving 都做得好靚，有呢啲 LED 燈，係啦。咁下邊打開咧都有櫃桶可以再儲物嘅，2格都係。跟住呢邊係座廁啦，座廁隔離有電掣可以洗 pat pat。跟住呢邊咧就浴缸空間，浴缸空間嘅話咧都闊落啦，同埋咧呢度仲有個 ditch 可以放嘢。跟住咧上邊咧都有一個咧可以拎落嚟嘅 handheld shower， 裝埋個架仔俾你放嘢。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洗手間空間。咁咧佢呢啲牆嘅顏色咧就係比較滑面嘅淺灰啦。地下咧又係咪一樣㗎？好似有啲唔一樣咁，點解？好似光啲咯。跟住下邊有個 vanity light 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咁然後咧我哋一路行埋出去睇埋個
少少嘅走廊位。廚房呢邊隔離過嚟咧，就有個洗衣機、乾衣機嘅櫃啦 Mila 嘅。係啦，2套，咁然後呢邊咧，即係仲有啲出風嗰啲口啦。咁呢度咧就係客廁啦。我哋啱啱咧睇咗嘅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佢係有個浴缸嘅。咁客廁咧就 shower， 呢其實售樓處見過，同售樓處做出嚟係一模一樣嘅，無框玻璃到頂。咁然後呢度都係櫃。跟住，然後咧就最後咧就到門口呢邊，仲有個大衣櫃啦，俾你可以儲物啦。咁裏邊咧，除咗即係普通嘅 rack 下邊，仲有個鞋架位嘅，即係呢啲位咧仲可以塞啲鞋嘅。呢邊仲有一塊幕啦。咁跟住最特別嘅咧，就係因為當時都講咗呢個項目咧係疫情嘅時候起嘅。咁嗰陣時因為大家好擔心嗰啲店周圍掂嘢啊，封晒啲嘢咧，咁所以咧佢呢個門咧其實咧係有埋呢啲咧。即係佢靚好多，比起傳統插鎖匙咧，你直頭係用手機 app 就可以開到門咁樣嘅，係 touchless 嘅。哇！有埋個標誌添。係啊。好，咁咧，我哋而家咧，佢自己鎖咗喎。好啦，咁我哋咧就參觀完咗咧，呢一個咧係我哋叫3E1呢個 plan，係 West Tower 嘅10號單位。咁咧就向住 North Corner，有西北啦，呢邊係西北，嗰邊係東北嘅。咁而且咧，我哋總室內面積807尺，但係感覺上係唔止800尺嘅。而室外嘅面積咧又接近咧係500尺左右嘅空間。咁我哋咧就去睇埋個1房單位啦。睇完呢個2房空間之外咧，又睇下一個咧更加 cosy 嘅1房單位啦。咁 Carrie Jordan 除咗買入咗一個2房單位之外咧，都買咗一個同呢個好相似嘅1房單位啦。咁我哋 Central Tower 樓層再高啲，同埋咧佢嘅室外空間再大啲嘅。嗱，1房單位咧亦都有幾個特點，我啱啱入到嚟嘅感受咧超級好啊！即係睇到實物，因為售樓處當時冇做1房咧，就佢好闊啊！即係其實你呢度放咗咁闊嘅4人台，呢度再做啲櫃仔都得喎。咁而且咧廚房又係超級大啦，我哋啱啱已經分享咗好多廚房啦，樓上呢啲櫃都係做到頂嘅。啱啱太急我未講咧，就係咧佢好靚嘅位，就係連樓上咧嗰個唔係樓上，sorry，櫃頂咧都有一抽嘅燈嘅。咁所以你入到嚟，就算你未開，即係唔開晒全部嘅燈咧，感覺咧都好優雅啦。咁呢度係空間啦，然後咧呢一隻都係區版顏色啦。Mila 嘅抽油煙櫃呢邊都係4個 gas 爐頭，呢個都係有30寸，呢個係24寸嘅 gas 爐頭啦。咁1房嘅 size 就會細啲啦。咁然後咧我哋又睇埋1房嘅生活空間啦。嗱，我哋通常買1房單位嘅預算就永遠咧都只係有1個廳啦，有啲1房單位做埋 island， 甚至連飯廳都冇啦。咁我哋咧如果考慮 Concord Metro 嘅單位咧，當時 Carrie 就係諗點會買1房咧，就係覺得好正啊！因為你除咗咧入邊之外，你出邊啊都仲可以再辦公啊或者休息啦。嗱，1房呢一個嘅露台面積大約200尺都冇嘅，咁亦都係屬於喺 Central Tower 同埋 West Tower 裏邊咧1房露台面積係算少㗎。Carrie 買嗰個隔離座嗰個咧露台面積咧係再大多100尺，嗱，你可以可想而知咧，而家200尺唔到嘅空間已經咁大，足夠你可以放到咁大嘅梳化啦。而且你同隔離單位之間嗰個空間感咧係完全 privacy 嘅，去做晒呢個咁大塊嘅擋板，所以你唔需要驚話人哋會嘈到你啊，或者會睇到你呢度點樣去裝飾啦。咁而係一樣啦，有靚景啦。我最 surprise 嘅就係我哋喺13樓嘅高度，原來都可以好清楚望到鹿湖，因為當初咧喺售樓處嘅時候咧，發展商嗰邊就話可能要買到15樓以上先見到嘅，咁所以咧，哇！原來喺13樓已經見到湖啦，跟住有好靚嘅山景啦，已經差唔多高過前面啲 building 啦，所以我覺得景觀上咧呢個 building 咧都係有得讚嘅。咁呢邊又係同隔離隔絕啦，咁同樣嘅。你嚟到1房空間呢邊咧，你由房咧都係可以出到嚟出邊嘅空間嘅，即係其實而家呢個單位咧嚴格嚟講，你已經唔係1房1廳咯，係嘛？係2廳。係咯，2廳2 dining 咁樣啦。好啦，咁咧然後咧我哋咧嚟睇。呢個早餐位都 OK 喎。係啊，都係你喺度食早餐，食啲嘢咁樣係嘛？可以感受下大自然，真係好舒服啊！哇！佢1房都裝2個暖氣喎。啊係喎，我就覺得好暖咯。真係好舒服啊，同埋真係會好，即係冇咗嗰個風啊！平時我同啲客睇樓嗰啲咧，我都係唔中意咧留喺呢個室內空間咁耐嘅，因為你會覺得好凍啊。但係你而家有晒呢啲玻璃咧，雖然即係唔係話密封啦，都有 gap 啦，係咪？上面都有 gap，下邊都有 gap，但係你已經暖咗好多，已經冇風會吹到入嚟啦，超級正，好讚。喺玻璃。咁同埋咧，佢入去房之前，同大家睇下啲結構性嘅問題啦，唔係結構性嘅一啲解釋啦。咁我哋啱啱已經講咗，佢而家咁樣咧係 secure 嘅，係喐都喐唔到，真係 secure 得好勁喎。好粗降水啊！係啊，佢點樣粗降水法？不如你解釋下。
係我飛機片見到啦。係啊，我哋喺係啦，我哋都放下飛機俾大家睇下呢個 building 嘅氛圍啦。就係、其實咧 Concord 咧去做呢個露台咧。佢真係唔係一個噱頭，求其整靚少少咁樣俾你嘅。我就係感覺到佢，唔係我哋感覺到，我哋見到佢，因為要做呢個露台，create多啲室外空間俾大家，將呢個變成一個 signature 嘅 product 啦。而且唔單止係 Concord Metro Town 喎，佢喺 Brentwood 嗰邊，唔係 Brentwood 喺呢度起緊嘅 Oasis 啦，以及我哋西邊 Patterson 起緊嘅 Greenhouse 咧，都係同樣嘅效果。所以就算 Concord Metro Town 大家揀唔到啱嘅單位或者 location 唔啱嘅話，你仲有 other choices 啦。咁啱啱講起就係首先，譬如話佢呢啲地磚。已經貴過出邊就咁水泥就咁鋪喺度嘅一個地板啦，每一塊磚都係錢嚟嘅，而且呢啲磚咧係非常之厚嘅，差唔多有成寸厚啦。咁亦都因為呢個露台咧，雖然佢唔係密封嘅室內空間，但根據咗 Building Code 咧，佢都已經算係半密封，所以亦都因為咁咧，你要裝好多呢啲譬如話 sprinkler 啦，然後嗰啲類似係總之係同防火安全有關嘅嘢啦，又裝呢啲暖氣俾你，令到你呢個位暖咗啦，亦都要預咗好多住客佢會要用入邊嘅暖氣再供出邊咧，即係所有嘢都係唔同晒嘅。咁除此之外咧，亦都係我哋通常每個單位咧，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露台上面嘅空間都會有啲出風位啊，係入邊嗰啲 dry air vent 啊嗰啲嘢啦。咁而家亦都係因為呢一個嘅設計咧，要將佢改建到係通過我哋下邊過，咁亦都因為咁樣要做咗啲包嘅一個功夫啦，呢啲係膠嚟㗎嘛，係包膠啊嘛，等啲防水係啦，咁令到個出風口咧係咁樣出去嘅。係嘛？因為以前啲出風口向下啊嘛，唔會有水入去啊嘛。係啊，而家要做，而家向出，要做埋防水係啦。整多條防水咯。係啦，咁然後每一個你做多呢個露台嘅話，以前做露台就係好簡單，拍咗一個玻璃啦。你而家仲要做埋入邊呢一條玻璃嘅數量。可以話係比傳統嘅露台多咗1.3倍左右嘅。傳統露台就係出邊呢一塊玻璃就得啦。依家咧你要做翻呢一個啦，做埋上邊跌落嚟嘅 baffle 啦，咁亦都包括咧呢一啲咁樣嘅金屬框架。哦，係得啦。好啦，呢一啲嘅金屬框架都係需要錢噶嘛。呢個應該未有。係啦，哇！跟住當你咧，而佢又唔會影響你嘅美觀性喎。好多朋友可能講起話，我哋第一條片去分享 Concord Metro Town 嗰個玻璃幕牆咧，係一片片玻璃推嚟推去啦，嗰個我就覺得佢靚啲啦。但係其實我會覺得係咁係安全好多，同埋 flexibility 多咗好多。你唔會有玻璃拍嚟拍去嗰個感覺啦。而最緊要嘅就係，如果天氣真係熱嘅時候，你放翻落嚟嘅話咧，又會多啲流動性通風。你有個 flexibility，你可以開一塊，可以開兩塊，可以全部開晒。最重要一樣嘢啊，佢嗰個安全穩固啊！因為我見到佢啊，嗰個下邊個 base 咧，佢係嗰啲螺絲柱係喺個水泥倒水泥嘅時候已經嵌咗落去㗎啦。哦，即係佢唔係後轉嘅。佢唔係後尾加塊玻璃機轉落去轉窿咁傷死嘅，佢係即係本身佢一早已經嵌咗啲螺絲好粗嘅螺絲柱咧，4碌每一根4碌。係咯，我就係覺得佢好穩固咯。其實佢露台做得好穩固，我哋有時去睇啲 second hand 驗屋嘅時候咧，或者有時獨立屋咧，啲師傅都會話嗰個露台 is not secure enough 啊，叫你整好佢咯。呢個係感覺係極之實淨。佢連住結構啊，可以話係。即係佢嗰個螺絲柱係連住個水泥嘅結構啊，入邊啲鋼筋啊，嗰度對出嚟。咁咪好安全咯，所以。而且我哋呢個位已經係向北，冇乜太陽入嚟嘅咯，即係唔係話向西咧，你預咗太陽入嚟暖。而家向北根本太陽入唔到嚟，但係都即係好舒服咯，同埋亦都夠光啦，因為佢樓底高啦，全部都係9尺樓底，好靚，真係。我哋咪仲未入主人房，我哋入去睇下先。係啦，咁咧一房嘅主人房空間咧都好闊落，而且咧有埋 walk-in closet 嘅。咁你見到有擺咗個大床兩邊床頭櫃啦。咁咧呢個一房 one bedroom 嘅空間咧一樣咧，入邊做好晒衣櫃俾你啦。跟住之後咧，連 steam closet 咧都擺埋喺呢個裏邊嘅。咁我真係覺得住喺一房嘅空間嘅人應該感覺好正啊！呢度我都想住啊。同埋我覺得即係佢做呢個露台，即係提升咗好多價值。係啊，咁即係佢做多一樣嘢，佢唔係做一樣嘢出嚟，佢係改變好多嘢要。佢令到我哋佢成個嗰啲結構啊，佢 building code 所有嘢都係。佢要用花好多功夫去改一啲結構性嘅嘢，而且當初Concord Metro Town 佢當初 file disclosure file construction 嘅時候咧，唔係呢隻露台嘅，後邊又要做好多嘢去改變呢個更加好嘅設計去 finalize，加咗好多其他嘢咯。我覺得即係最實用嘅位係
因為好多時我哋屋企你除非你得一個人住啦，你唔需要咁多空間啦。咁但係好多時你都係兩個人住啦，或者你會有朋友啊，或者阿爸阿媽想過嚟睇下你啊咁樣。咁你永遠大家就焗喺一個一房空間，露台永遠都唔出去，其實好浪費嘅。因為溫哥華呢邊係可以做到比較大嘅露台，但係其實呢個都係最後一批㗎啦。之後嘅露台會越嚟越細咯，所以就算將來繼續沿用呢個設計，你都好難再起翻咁大嘅露台，因為其實好多嘢已經改咗㗎啦。咁如果你買嘅一房空間你 budget 唔夠，冇話100萬可以買到咁大嘅單位嘅話，但係你其實屋企會有2個人甚至小朋友住嘅話，你已經多咗好多空間啦。你雖然呢個冇釘啦，你可能 BB 床擺喺出邊或者點樣啦，你屋企人譬如話你喺度睇緊電視或者小朋友喺度玩就亂啲安全啲，你要辦公你唔想俾佢嘈到，你出邊已經有好多空間，所以我覺得呢個 flexibility 好重要嘅。咁係啦，睇埋個廁所先嗱，啱啱講咗咧，呢兩邊可以出到去露台啦，咁主人房出嚟行2步已經係洗手間啦，就唔需要兜到去門口嘅。咁洗手間同我哋頭先睇基本上一樣啦，就係只係唔係 double sink， 有個浴缸啦，有個 handheld shower， 下邊有水龍頭，呢度有個好長嘅 niche 啦，咁然後上邊下邊都有 vanity light， 跟住呢啲鏡櫃咧全部咧都可以打開儲物嘅，咁一樣亦都係有電掣喺呢度可以做洗 pat pat， 咁啊水龍頭咁樣啦。咁呢隻係 Creamer 嘅顏色啦，咁陣間我哋喺片嘅後邊咧會再同大家補一補咧深色嘅，因為我呢排咧同好多客戶嚟睇 Concord Metrotown 嘅時候咧，發現咧我哋之前嘅片太亂啦，乜都有，我哋陣間補一補啦。咁啊客廳空間好啦。嗱，對於呢個睇個單位就分享到咁多啦。咁喺價錢嘅話，好簡單嚟講嘅咧，就係依家 Concord 做緊嘅優惠力度都算係大嘅。佢基本上咧，1房、2房、3房咧，分別咧 one bedroom 大概咧優惠咧係7萬蚊啦，2房就係9萬5啦，3房咧就係13萬左右嘅。咁呢兩座 tower 嘅3房基本上都係樓上嘅，即係20幾、30幾樓以上嘅 Sky Collection 咧，咁啲景觀啊更加靚，同埋一梯咧個火數咧係少啲嘅。咁然後除咗啱啱講過嗰幾萬蚊嘅優惠咧，咁亦都咧 Concord 亦都係做咗就係免你3年嘅管理費啦，同埋地稅咧。咁呢啲咧就係到時候你俾咗之後實報實銷咧 ，Concord 會 reimburse 俾你嘅。咁呢個加埋咧有幾萬蚊㗎啦。咁所以其實成個 discount 加埋咧都10零萬啦。除此之外，如果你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嘅話咧，你都有個着數嘅。你買150萬或者100萬樓下嘅單位咧，譬如啲 one bedroom 嘅話咧，你係已經完全唔需要俾 GST 啦。呢一個係政府新出嚟嗰個標啦。咁如果你係買100萬至150萬嘅，咁啊着兩減免啦，150萬以上就唔會再有個 GST 嘅 rebate 啦。咁如果咧你係買咗新樓，而呢個價位係110萬樓下嘅話咧，你又可以免咗 property transfer tax 啦。呢個就唔關你係咪 first time home buyer 事嘅，呢個係 new build exemption。咁當然佢有好多附例嘅，咁我都喺我個網頁嗰度咧就寫咗資料俾大家㗎啦。咁所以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啦，或者想了解而家啲咩 option 去買嘅話咧，可以上翻 kerryquay.com/concordmetrotown， 我都擺咗喺首頁啦。咁多謝大家咧睇我哋今日呢個未來之家啦。呢條片最開心嘅位係其實唔係話去賣屋賣樓盤啦，而家呢個市道唔算特別好。咁我覺得最開心嘅就係呢個項目咧承載咗太多嘅回憶同埋故事啦。由 Kerry 啱啱開始做經紀，根本唔知道樓花係乜嘢啦，跟住參與或者係睇中嘅第一個項目，自己都有興趣，跟住又分享俾身邊嘅人啊、客戶啊、朋友啦，跟住陸續好多人買啦。Concord Metrotown Kerry 都差唔多陸續做咗30個單位左右，我諗而家唔係好記得啦。咁再加埋其他譬如 Greenhouse 啊、Oasis 咧，可以話係 Concord 嘅項目咧 ，Kerry 係做得比較多嘅。咁當然我自己覺得就係除咗香港人啊嗰啲關係之外，就係因為佢真係 create 咗個 value 嘅。好似頭先機仔都講話，我哋去買求其買一個項目，眯埋咁買，可能你會買到啲比Concord 平10萬8萬啊、5萬6萬嘅一房平5、6萬，2房平10萬。但問題就係個價值係唔同嘅，即係你住咗呢度，佢俾咗你呢啲比較靚嘅材料啦、電器啦，同埋嗰個室外空間咧，我覺得對於溫哥華嚟講係好需要嘅。我哋好彩，我哋唔係話多倫多嗰啲，即係凍到好交關就好唔實用啦咁樣。咁我哋溫哥華咧，其實啱啱好咧。我出翻去露台講下，即係我哋溫哥華嘅天氣咧，其實好多朋友都話係咪真係可以用到咧？即係 depends on 你點樣睇咯。即係如果你話大冬天咩零下嘅，咁當然唔 energy efficient 啦，因為你仲要開到好暖，你可能都好凍啦。咁可能你一年有2個月、3個月係真係你唔會用，你唔好半夜出嚟用啦。咁你日頭會暖啲啦。咁好似而家呢啲咁嘅 weather，基本上我覺得。唔使開好大嘅暖氣，我喺度，我其實已經開始想除咗呢件衫㗎啦，係啦，就應該都好舒服、好暖咯。即係其實你至少我諗係3、4月開始，到年尾差唔多10月、11月，你係一定可以用到呢個露台嘅，同埋用嗰個時間就唔係話淨係出嚟一陣咯。要睇向邊咯，我覺得。
係嘛？如果冬天向南嗰啲好暖嘅喎，可能會係嘛？即係都暖嘅喎。係啊，你温室咁喎入邊。而家夏但係天都唔係，但係夏天就熱，但係夏天嘅室內咧就會俾出邊隔住咗，即係嗰陣空氣隔，即係露台係啦，所以嗰反而係向南向西嗰啲會好啲。個。係啊，即係冬天嚟講，即係會夏天可能隔咗都會冇咁熱咯，室內，因為佢出邊多咗陣啊嘛。係啦，即係其實佢係有埋隔音少少隔音效果噶嘛，好多人都擔心 Kingsway 會唔會嘈啊嘛。你啲玻璃上晒，一定有啦。係啦，你呢邊玻璃上晒，中間咁大個空間，你閂埋嘅話，肯定就好靜咯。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其實你都唔使話喺入邊啦，你就喺出邊你上多層玻璃，個聲音隔聲效果都已經好過你係通晒窿咁樣啦，係咪？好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咁多啦，好開心啊！咁啊能夠上到嚟睇到呢個單位啦，咁有需要有咩問題，或者其實呢條片都更加係想係分享俾同 Kerry 啊，或者係你自己已經買咗 Concord Metro Town 嘅朋友咧。雖然唔係每一個人喺依家呢個階段可以實地上到嚟咧，因為佢嘅 appointment slot 係有限嘅，同埋都係要俾可能係買新樓嘅客戶先至會有機會上嚟睇啦。咁但係都希望呢條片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咧係去感受下你哋未來嘅家。係啦，好啦，同大家咧分享翻啲唔同嘅 colour scheme 啦。我哋啱啱就喺13樓嗰個 actual 嘅真實嘅示範單位啦，睇咗嘅係 Crema 啦。咁但係呢個 building 因為已經起到如火如荼啦，咁有啲單位咧就有唔同嘅顏色選擇嘅。咁另一隻 colour scheme 咧就係 Gridgel 啦。咁其實我哋 along 咁多年都拍過，不過一散落喺唔同嘅片度咧就好 confusing，所以今日就好簡潔同大家講下。啱啱就淺色，而家呢個深色，你見到啲櫃面咧基本上係深咖啡到黑嘅，咁只有呢一邊係同 Crema 基本上係同一個色啦，就係淺少少嘅上面嘅櫥櫃，一樣有燈條。咁但係咧台面咧就係淺色嘅，就係白色，然後帶啲雲石啊，跟住嗰啲黑色嗰啲紋啦，有啲閃粉咁樣到 match 翻個深色。然後呢啲下邊嘅櫃桶咧都係深色嘅。咁呢一隻咧就係另一隻嘅 colour scheme 啦，就係 for 廚房嘅範圍啦。佢嘅呢啲水喉都會係一隻深色少少嘅，就唔係純嗰啲銀色，係有啲黑銅色咁樣嘅感覺啦。好，咁我哋分享埋深色嘅洗手間效果咧，咁就係一樣。其實櫥櫃顏色同埋台面顏色都係一樣嘅，中間櫃就係深色啦，一樣有燈條，一樣有鏡櫃。咁牆磚同埋地磚嘅顏色係一樣嘅。咁呢邊咧 shower 啊，如果係有浴缸嘅話咧，呢啲嘅五金配件咧都會係我哋啱啱講一隻深色少少嘅，但係都係有光面嘅咁樣嘅銅色 ，maybe black tone。如果你買嘅係 Concord Metro Town 嘅 Grand Tower 咧，最高個座嘅上邊嗰個 collection 嘅話咧，淨係嗰座啫，咁就會有另外兩隻顏色選擇 Umbra 就係深色系啦，然後 Legero 咧就係淺色系，咁主要都係淺色系為主。咁到時咧，大家如果選購單位嘅時候，可以問翻 Kerry 會話翻俾你聽嗰個單位係咩顏色嘅選擇啦。咁但係佢就冇做實際嘅示範單位㗎啦。咁我哋亦都將啱啱所有 Crema、Gridgel 呢啲嘅顏色啦，包括 Greenhouse 所有嘅唔同顏色咧，都放咗喺 kerryquay.com/Concord Metro Town 啦，或者 Concord 嗰個 page 咧，咁大家可以根據唔同嘅項目咧去了解翻，你可以揀到唔同嘅顏色啦。咁我哋咧參觀完咧13樓嘅示範單位啦，其實咧嗰個 West Tower 咧就係我哋呢一邊嘅。啱啱13樓示範單位咧就係嗰個咧，你見到咧個 corner 位啊，嗰啲露台上邊仲有多層玻璃嗰個單位啦。咁我哋咧啱啱就上去參觀咗實物啦，同大家分享咗啦。咁我哋亦都講一講而家嗰個建築嗰個進度起成點樣。Basically 咧 West Tower 同埋 Central Tower 咧都已經係接近封頂狀態啦，連最高嘅 West Tower 上面嗰啲燈箱嗰個造型嗰個尖尖地嘅角咧都已經上晒去㗎啦。咁而家你見到咧，我哋當初咧頭先同喺上面分享咗每一個單位自己嘅特色。嗰啲露台啊，哇！打開雙門嘅嗰啲 corner unit 嗰啲玻璃再出去咧，做一個露台空間之外咧，其實下邊嘅會所設施都係佢當初嘅賣點嘅。我哋以前都有啲片咧詳細分享過 Concord Metro Town 嘅會所啦。而家見到咧已經嗰個雀籠啊，嗰個 green space 啊，嗰個波咧已經成咗型啦。咁同埋我覺得最型嘅就啱啱我搭 lift 上去呢個位搭 lift 上去睇到嘅時候咧，就係佢嗰個跑步徑咧。因為佢有個成個400米跑道徑圍住成個3個 tower 㗎嘛，係飄出嚟嘅喎，係直頭係 overlook Kingsway 超級型啦。咁當然而家仲係啲水泥啊，即係冇乜感覺啦。但係將來我諗起完之後個感覺會好好嘅。咁我哋咧就講啲比較實際嘅資訊俾大家啦。咁呢個項目咧當初嘅賣點咧，除咗啱啱本身入邊嗰扎嘢之外咧，就係佢嘅方便啦。喺 Metro Town 一個最好嘅地理位置。咁我哋咧就係 Kingsway 啦嘅坡嘅上邊。咁所以呢個 building 咧佢有3個唔同嘅 entrance 嘅。我哋 West Tower 嘅 entrance 咧，其實就係後邊呢一度。
係啊，你可以 pan 大啲影過去，嗰、個位就係、如果大家住喺 West Tower，其實甚至有機會，當然而家唔肯定啦，但好大機會咧，因為 Central 同呢個係 West Tower 同隔離 Central Tower 咧係 same strata 嚟嘅，即係你個 floor 可能係通嘅，所以如果咧你需要去商場嘅話咧，大家咧你喺 West Tower 呢度門出嚟。對面 parking lot 已經係商場咯，即係你行過去1分鐘距離都唔使過紅綠燈啊，過馬路乜都唔使嘅。咁如果你係想去 Kingsway 上邊成日食嘢啊，去銀行咧，咁你又可以揀 Central Tower， 因為 Central Tower 咧佢一落街就已經係 Kingsway 噶啦。咁佢中間呢一條咧，將來就會起成一條新嘅路啦，叫 Metro Way， 跟住有少少嗰啲可能 landing 啊或者停30秒啊30分鐘啊嗰啲位啦。咁跟住有啲直起，之後邊就係 Metro Town 個 mall。咁呢個 mall 出邊嘅 outside parking lot， 咁變咗你有好多朋友嚟啊，出入停車都會好方便。除此之外咧，而家咧嗱，大家如果離開 Kingsway 人知道咧，呢度其實由 Kingsway 上嚟係一個斜坡，小斜坡嚟嘅。呢個斜坡佢哋嘅計劃咧就會將佢做平嘅，係一個平上嚟，跟住上到去後邊先至做一個 ramp 落去咧嗰個 parking 嗰個 area， 咁就會呢邊嘅觀感就會好啲啦。好。